日期1月29號，天天讚美神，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喜樂嘅心乃係良藥，憂傷嘅靈使骨枯乾。箴言17章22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眾光之父，醫治我嘅主，我嘅心要永永遠遠稱頌你。凡喺我裏面嘅都要稱頌你嘅聖名，我嘅心要稱頌你，並唔住聲。我嘅心啊，不可忘記主嘅一切恩惠，因主赦免我嘅一切罪孽，醫治我嘅疾病，憐憫我嘅主。你係守約施慈愛嘅，你喺天上立定寶座，你嘅權柄統管萬有，聽從你命令，成全你旨意，有大能嘅天使都要稱頌你嘅名，一切被你所造嘅萬物喺你所治理嘅各處都要稱頌你嘅聖名。你係我所敬畏嘅，天離地何等嘅高，你嘅慈愛向敬畏你嘅人都係何等嘅大。東離西有幾遠，你叫我哋嘅過犯離我哋都有幾遠啦。父親點樣憐恤佢嘅兒女，你都點樣憐恤敬畏你嘅人，因為你知道我哋嘅本體，知道我哋不過係塵土。但係你嘅慈愛歸於敬畏你嘅人，從亙古到永遠，你嘅公義都必傳到永遠。以色列嘅上帝啊，你係應當稱頌，我嘅心要仰望你，願我喺你面前蒙悅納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阿們。